Hello，大家好。估唔到早場都有一場嘅西波啊，曼聯作客呢個賓福特啊。喺開波之前都知難打嘅，因為根據以往一啲嘅數據啦，曼聯即係近3次作客呢個賓福特咧，都係攞到即係和咗一場就輸咗2場嘅。今場波開波就可以話開咗一個好差嘅頭啦喺20分鐘已經失咗2球波。你話嗱，第一球波，唔好講字。講下個陣先，其實你知我知，單眼我都知，曼聯要排咩陣，都冇乜秘密㗎啦，係嗰啲㗎啦嚇。買咗個新籠翻嚟，拉文斯繼續都冇用到啦，繼續用呢個巴伊迪爾，係咪覺得巴伊迪爾即係呢幾場嘅表現係應該可能係俾到艾博林一啲嘅信心啦，呢啲數據嚇。咁但係你今場見到巴伊迪爾其實都 OK 嘅，佢都有5次嗰個撲救，咁但係你撲幾多都冇用啊！輸嗰幾球都係輸自己後防嗰個失誤啦，可以話係呢個豆腐渣嘅防守啦，導致失誤啦嚇。咁蘇爾、麥加亞、迪列治就係3中堅，多古、費南迪斯、烏加迪、達洛治。咁前一格就係呢個古亞同埋倒戈嘅安保姆，同埋單箭頭嘅石斯高。個陣就冇乜新意㗎啦嚇，因為卡斯美路上場攞咗牌啦，2黃變紅就停賽啦。迪亞路就因為屋企有人離世咗，咁就有呢場波就唔可以候命係啦。即係呢啲都係賽前嘅消息，大家都知㗎啦。咁其實你話冇咗迪亞路，我覺得個影響唔係好大，因為始終迪亞路由開季到即係直到開季到而家，其實個表現都操唔起。特別可能就要遷就安保姆咧，將個迪亞路擺咗去即係左邊嗰邊咧，好似唔係好慣佢嗰個咁啊。雖然可能即係大家踢開波或者打開波都知，即係冇話邊個位唔踢得嘅。咁但係好似我嚟講，譬如我打籃球，我係打底嘅，我係打右邊嘅底嘅。你有時叫我去打去左邊咧，我硬係覺得有啲唔慣嘅。甚至叫我打翻面咧，唔係話唔得嘅，咁但係覺得嗰個感覺好怪，好似唔係好順咁啊。咁所以可能就一路都迪亞路受到屋企人即係唔知咩事啦發生，應該可能係病啲都唔定啦，可能即係嗰個親人嘅離世都影響咗佢嚇，或者個位置擺咗佢唔係佢最比較擅長嘅右邊，都係令到迪亞路即係個表現就係未如理想嚇。大家可能今場可能卡斯米路停賽會唔會出文奴咧？其實文奴後尾都有出到嚟啦，其實都。個表現算唔係話好差咁，但係即係冇乜特別咯嚇。烏加迪又係啦，咁即係個防中即係你知可能怪卡斯米路點解上場嗰個咁冇腦嘅犯，即係嗰個犯規攞2黃2面黃牌出場啦嚇。其實第一個入失球就喺8分鐘已經出現啦。當時其實曼聯進攻緊啦，咪見到就係喺進攻嘅時候，古亞就甩咗波，咁俾對方軒達臣攞到個波之後，一個長傳就放俾咗呢個伊高提亞高。唔係當時其實佢都冇推到埋去，其實好離開個距離都好遠，但係佢一射就即係有少少即係我諗有啲運氣啊，咪即係擦中條柱咁樣入去嚇，冇計。你話巴伊迪爾係咪應該出嚟？即係可能封個位，其實我覺得巴伊迪爾呢球嗰個失誤呢個責任不大嘅嚇，反而即係第2球又係一個好防守嘅失誤啦。當時大家都怪其實達洛治出翻嚟咧，都係一個弱點嚟嘅達洛治嚇，即係你2隻翼位，即係達洛治同埋多古，其實嗰2隻翼位都唔係話太過合格，即係做唔到翼位拉扯分波嗰種功能出嚟。達洛治其實防守都係仲有啲問題，又係走甩咗啦。佢第2球入去中間唔知做乜啦。咁你話對方伊高迪亞高，其實當時曼聯個防守係絕對夠人嘅嚇。對方其實都唔進攻，其實人係少過你，只不過唔知點解擋咗出嚟之後，又俾攝上嚟嘅伊高泰亞高就即係快蘇爾少少啦，咁射入咗嘛，喺20分鐘落到2-0嗱。2次嘅防守。其實都見怪不怪嘅，其實你唔知點解人哋打防反可以打得咁有效率咯。賓福特即係雖然話佢今季喺主場都係表現比較好啲，好過作客嘅亦都喺主場都未輸過嘅
但係呢兩球嘅失誤咧都係第一球就好多時都係出現呢啲嘅啦，就係當你進攻唔到時候，跟住就俾人打反擊，咁我就失埋波。第二球就係自己防守啊，人多蝦人少，點啲又係失波。唯一嘅安慰今場就係石獅高嚇，之前嘅6場都係入唔到波啦。咁今場第7次上陣，卒之唔使做007啦喺第7次上陣喺26分鐘就入咗波。當時見到佢頭槌一頂擋出嚟，射一腳被擋，再加多一腳，你見到個禁區嘅觸覺係有嘅，即係所以有啲恭喜石獅高係呢場波雖然係1分都攞唔到，但係起碼佢打破咗呢個英超嗰個入球，即係第一球好緊要啦呢球波你見到佢喺禁區個反應都我覺得 OK 嘅即係唯一今場嘅安慰就係石獅高開到齋，即係希望嚟緊會好啲。其實睇翻今場嗰個前邊嗰3叉戟啦，石獅高、古亞、安保姆，其實嗰個大家都係冇乜聯繫嘅冇乜 connect 嘅，冇乜聯繫嘅。古亞出到嚟就好想表現自己，好多時即係你都知佢係掹波自己上噶啦，唔會點樣交波。其中有一球係當時又記得其實佢攞到波之後啦，阿般奴喺隔離個位置更加好，但係古亞就唔好俾到般奴啦，自己射就射，即係又係嘥咗啦。我哋見到當時般奴都係即係有啲投訴咁，但係其實般奴成場都唔知佢踢乜，進攻做唔到，防守又做唔到，即係好似唔關佢事咁。再加埋嗰個12碼啦，可以講下12碼嘅當時唯一我諗全場唯一一次就見到古亞，即係見到前邊啦，曼聯前面有少少聯繫嘅，即係化大家有少少俾位走嘅就係呢一球啦。當時又見到安保姆入去之後咧，就俾對手哥連斯拉跌咗，結果經過 VAR 之後就判罰12碼啦。呢個係少有地曼聯係前邊咧做到一啲嘅差傳出嚟，即係俾波走位嘅啲，其他都冇乜點樣俾。甚至喺之前咧見到安保姆啦呢一個係即係其實係賓福特歷嚟賣出去最貴嘅球員。你見到今場唔可能翻去自己嘅曾經效力嘅地方都有啲緊張，過唔到去啦，即係冇乜突破到去對方嗰個即係個防線啦。你見到好多時都係俾對方炒咗佢進攻，即係唯一嗰個入攝係靚嘅，博到哥連斯犯規噶嘛12碼。你見到頭嗡嗡嘅即係當個12碼都搞咗好耐咧，即係好似攤到凍晒咁。你見到埋到去一路揦住個波嘅般奴就即係好似都精神面貌比較差啲。其實唔單止呢個射12碼，其實成場咧曼聯嘅球員嘅精神面貌咧都係好似頭嗡嗡，好似好唔開心，個壓力可能大，實在太大啦。甚至艾莫倫都係啦，射12碼亦都唔敢睇，成日都擰頭。即係總之就係頭耷耷咁大家頭嗡嗡咁，成隊波都冇晒士氣，即係你點樣打咧？即係咁般奴嗰個12碼亦都叫做射得，我覺得可以話射得曳嘅角度有嘅，咁但係冇乜勁度，俾阿基拿喺度捉晒位封埋出嚟，即係捉到路捉晒路咁封咗出嚟，結果破蛋唔到啦即係嗰球入唔到啦。如果入埋就2-2啦，就好好多啦。當可能2-2之後古仔又唔同啦。到最後喺95分鐘讚神啦，呢位真係專係喺後段時間搞事嘅球員啦。當時反擊都離門得好遠嘅，入邊射得好靚啦。結果就憑住佢95分鐘入波啦。係賓福特主場贏3-1。好多球迷嘅留言都話，即係喺我出 post 就話即係冇期望就冇失望啦咁其實都有啲失望嘅，即係到底係咪真係要換領隊咧？我諗高層都係要諗下嘅咧，係咪拖到10月11月你見到嗰邊韋斯咸都好快手啦，落刀啦，咪搞掂咗阿博達咁，但係炒領隊係咪真係可以解決到曼聯而家嗰個困境咧？即係要攞連贏係咁辛苦嘅，即係上場贏個車仔，即係戥嗰位球迷辛苦，即係冇剪頭髮嗰位要連贏5場添，佢都玩到好大嘅。即係連贏，而家要連贏2場都咁難啦。即係咁嗰位球迷要剪頭髮，當然唔知要等幾耐，真係慘
你話睇翻啲數據，其實今場曼聯即係上半場同下半場啦，嗰個數據咧其實都唔係話好差嚇。你甚至喺呢場波之前咧，其實曼聯嗰錄到嗰個攻門嘅次數咧，仲係灌住咁多支嘅英超球隊咁，但係你冇用啦，你攻門多都冇用㗎，即係你要入波至得㗎，係咪先？呢場波都係㗎，對手嘅防守反擊好有效率。你見到其實唔知點解喎，其實人腳即係逐個稱一定係曼聯稱高啲，但係你見到賓福特成班波攞波走位、企個位個陣式，即係大家防守嗰啲都係都係好過曼聯。你曼聯見到就好多時候啦，好多段時間就見到嘅咧，後邊同埋前邊咧中間有個大窿喺度，有個大窿喺度係唔夠人嘅。有時往往咧入去即係攻門嘅時候咧係得前面嗰3個，根本唔夠人上到去。但係你見到對方賓福特一攻嘅時候咧，咪雖然嗰兩個入波其實都係人少打人多咁，但係你見到總之曼聯每一次做出嚟嘅攻門咧，都係唔係好夠人嘅嚇。同埋石斯咁即係古亞同埋安保姆都係比較個人主義嘅少少嚇，即係好中意自己上波上腳去波，即係好少會分俾隊友咁。但係你可能佢哋心目中諗就係，喂，我就算俾你都好似即係冇乜用，係好多時都係咁樣樣嚇。咁啊，係咪個陣式嘅問題咧？係咪真係要換陣式就要換艾莫林咧嚇？其實我諗個陣式係冇理由打到而家仲係唔好適應，係個球員演繹嘅問題咯。防守嘅時候唔知點解硬係慢人半步咯嚇，好易俾人少打你，人多都可以打穿你咯。呢個加埋防守死球都係啦嚇，有幾次話呢一場波其實賓福特就係佢嘅致勝就係放長波、手榴彈、死球就搞掂你咯，反擊嚇。其實佢哋啲你話佢話成場表現得好犀利又唔係，只不過係把握到啲佢把握到一啲即係防反嘅機會咯嚇，你就把握唔到咯嚇。佢亦都能夠把握到你防守嗰個致命傷咯。會唔會就係快你半步、快你一步就搞掂咗你嚇？好，咁就又冇埋3分啦。嚟緊即係仲要硬仗添喎。下場對新特蘭應該好啲，但係都唔好咁講。唉，係啦，仲要跟住主場對完新特蘭，仲要作客利物浦。跟住就白禮頓作客對白禮頓嚇，而家即係好怕曼聯而家對住啲中游球隊，即係中型班嘅球隊，往往都係冇乜把握。其實，都係唔係啊！而家曼聯咧對每一隊咧開波之前，你都係覺得係冇乜把握贏嚇。到底點搞咧？咁咪今個禮拜又忘記佢咯。咁早場輸波咁可以。唔使凌晨波，即係啲深夜西波，冇咁辛苦咯，大家咁好啦。呢場波又忘記啦，又等下一場咯。但係我相信艾莫林真係嗰支吊命水，即係應該越嚟越少噶啦，越嚟越少啊！即係只不過可能即係鑑於可能而家早啲炒要賠多啲嘅啫嚇，去到10月11月咧，咁唔使賠咁多時候咧，仲係咁樣冇乜。即係冇乜起色嘅話咧，我諗即係你球員就冇得變嘅啦嘛，係呢班球員噶啦，即係但係你係啦，唯有要變嘅就係變領隊咯，係咯，好慘啊，又冇3分，唉，又要我出場，真係我以為今季可以少啲出場，點知都係避免唔到啊，對唔住，真係，好啦，拜拜。